好啦，翻到嚟第3 part 啦。有冇位㗎？聽話咧，之前有人咧，哎呀，三花好跟車，三騎車喺馬路咁咧，我哋下站就係屯門咖啡。咁呢段片好短嘅啫。應該都係零三下。其實天文機落波要出波咩？下一站屯門位置，下一站屯門位置，下一站屯門位置咯。屯門位置啊！呢個車站附近有唔少雜誌員工嘅文青咖啡店，不妨落車探下。不要讓這個站名限制你的想象。這個車站附近有不少大自然風的文青咖啡店，不妨下車放鬆一下。Don't let the stop name limit your imagination. There's much more to discover. Get off here, and you'll find a variety of artistic cafes. Let's take a moment to relax and enjoy the surroundings. 好多咖啡店嘅屯門池，咖啡泳池嗰度咯。或者一對咯。OK，咁我哋咧就會經過兆禧。如果兆禧要上車嘅話，麻煩。我覺得天水圍可能經天水圍天人之後銀莊之後，你又知天水圍好，之後濕地公園一直。係啊，阿徐志有細姐講話，可能你要咩？你天水圍嘅嘛，又係你哋嗰啲旅遊大使講100%都行出嚟嘅。即係佢話可能遲啲會有咩原來旅遊大使講知佢講咩？邊個嚟攞起點之後咧，經香美村之後停山定停啦，之後咧大同嗰度停啦，之後咧濕地公園，香美村最升樓，之後濕地公園，天榮之後天水圍。我唔緊要，不過我諗呢4個站一定都係咯，咁特別嘅車站。海旁咖啡，好多咖啡啦，屯門池。好大座，我覺得啱啲人做你嗰張2年到期可能2034我咧。下次唔帶你兩個住啊！西鐵，佢唔係西鐵全南線嘅。仲有咧，佢仲會多咗個咩站？除咗洪水橋之後，仲會多咗個咩站？叫做咩站？叫環站咁樣。其實係咪會幾多個站？就係喺泳池嗰度。話你睇對面見到好多巴士，嗰個係九巴嘅車廠。係水門雞飯啊！見啊！水門雞全部都係九巴喎。係啦。都紅燈。點啊？你個 YouTube 可以放上 YouTube 㗎，佢唔停得㗎，佢話，所以好耐啊。4分鐘啫嘛，啱啱從落。使剪片㗎？唔使。係啊，因為你泊喺度㗎嘛，因為你有得。呢度有啲咖啡，呢度。泳池站啊，呢度係。陣間俾佢睇下。平時剛開門，
Please mind the door. 咁跟住我哋咧去三城。跟住我哋去埋市中心樂園啦。我哋仲有2個站未去。咁呢段片咧應該都9分鐘嘅啫，呢邊應該得8-9分鐘嘅啫。下一站三聖，下一站三聖 ，Next stop Sunshade。嚟到三聖，大家全可可以去三聖廟嘅禮拜場，唔好忘記好好欣賞三聖廟嘅建築，佢已經被列為香港2級嘅古建築。除此以外，大家記得到港三聖海鮮市場享受新鮮海鮮，及作為湖灣之一嘅星洲灣沙灘，可以一次過欣賞屯門地中海同海灣一帶嘅景色。來到三聖，大家可以去三聖廟拜神，也別忘了好好欣賞三聖廟的建築，它已被列為香港2級歷史建築。此外，大家還可以到訪三聖海鮮市場，享受新鮮海鮮，還有附近作為5灣之一的青山灣沙灘，可以一併欣賞屯門避風塘和屯門海岸一帶的美景。Return to Sunshade, apart paying your respects at Sunshade Temple, don't forget to appreciate the architecture of the temple, which has been classified as a very cool historical building in Hong Kong. Additionally, remember to visit the Sunshade Seafood Market to enjoy fresh seafood. You can also relax at Castle Peak Beach by taking in the views of the King Mud Typhoon Shelter and the Castle Peak Bay waterfront promenade nearby. 你揸手機你喺度。陣間去食乜嘢啊？決定食乜？介紹嗰間啊。係中間。真係。一籠中環咪一籠。960喎。都試過上，因為跑落去咧到嗰間燒鵝鋪，我驚小黃，我驚狗，食下嗰啲。好啊，最緊要開心，下次再嚟啦。下次再嚟。好。下次我哋再有新路線嗰時，你又再參加。係三成嘅，係咪你？三城啊呢度。請食翻開門，Please mind the door。咁咧就下一站咧就係市中心，轉頭見。市中心。下一站市中心，下一站市中心。
Next stop, Town Centre。啲人好衰啊咯。本班列車將稍作停留。落咩啊？本班列車將稍作停留。哦， This train will stay here for a short while。是將軍站連接屯門公園，公園內有大型共融遊樂場同全港首個爬蟲館，不妨帶埋小朋友入小館探索珍貴爬蟲類動物。市中心站連接屯門公園，公園內有大型共融遊樂場和傳統手的爬蟲館，可以在從小長者到長者探索珍貴爬蟲類動物。Town Center stop is connected to School Center, which features a large play area and a reptile 我哋搭 house 到 that is 結冰 ideal 啊 for！搭到結 exploration. 冰啊！哥哥話要用張飛搭去元朗。可以㗎。我知嘅冇。揾車浪啊，搭我哋平時有搭攞能去㗎啦，又唔揾。平時因為我哋去但係而家搭咗幾耐啊？搭咗個半鐘㗎咯喎，我哋喺美樂上車嘅，搭咗個半鐘。有啲劇聲。鎖門聲咯，鎖啊！一停佢就咔一聲咯，哦。鎖門聲嚟嘅。鎖門或者開鎖，即係你一停佢開門都係彈咗下，咪真係開鎖。今日你係啊，喂，到啦，我哋完全係我到總站啦。但係一停大力地部車就唔使，即係舊嗰啲第四期第一期唔使鎖啊，第四期就會拉實嘅，第一期會大力控制。但係棘實咯。第二期就有鎖啊，第三期係慢吞斷咗佢啦。到啦！咁我哋直接行過隔離坐翻過去安定食嘢啦，係咪？坐得個站行過行過啦。好，行過去。點解啊？好攰啊！有係啊，嘢。你自己提完死佬嘅，車搭出嚟。又變咗搭車。 OK， 跟住咧，呢度有個客服中心。邊度啊？ OK，咁咧，我哋又翻嚟終點啦。係啊。拜拜。拜拜啦，食豬燒啊！拜。OK，咁我哋嘅旅遊結束啦。OK，咁閂門啦，拜拜。咁再欣賞多試下先。我哋行下邊過馬路過去得㗎，可以過行下邊過。OK，咁咧期望快啲好嘅旅遊咧，閂門啦，拜。咁咧，開幾前面？點解冇載客嘅？因為佢而家休息啊。咁食飯啦。望我啊！好，佢影車啊！哦。哦，呢個係人食飯。OK，咁咧就不載客啦。OK，拜拜，屯門發現號。咁咧，我哋下個旅遊再見啦。